咁啊，下一章第一個咧就講尊老尊老。咁啊，你會喺街或者有啲朋友、有啲親戚係老人家嘅咁我哋講呢兩個字啦。個尊字咧，原來甲骨文咧就係拎開一個裝酒嘅器皿。咁你見到下低兩隻手。咁你話，咦？點解而家楷書咁樣㗎？因為楷書咧就簡化咗，得翻一隻手，串都係手噶嘛。咁啊得翻一隻手，咁啊以前係兩隻手捧高個裝酒嘅器皿。咁啊幾時出現問題咧？變咗一個串字咧，就喺說文嗰時候啦。小篆嘅時候咧，即係簡單啲講。咁呢兩隻手嘅字咧，就因為要簡化咧，就唔用噶啦，就用咗一隻手嘅字。啊，呢個尊字就非常之簡單啦，上高嗰兩點打橫，兩點打橫照用，中間走一個器皿咧，就一個豎筆代替，一個豎筆代替。咁啊，下低隻手咧，大家知道啦，用個飛大細就搞掂，或者用個駝口又得啦，或者即係獅口裏邊有餡啊，駝馬細。咁啊，當佢將佢組織埋一齊嘅時候咧，就係羊角或者係叫群雀倒勢上翻嚟啊，一個曲勾細加一點。咁呢個咧就係、或者叫飛大細啦嚇。非大細咁咧呢個點都包埋啦，非大細就咁呢個咧就係誒將要寫法啦。咁黃簡老師咧認為個筆勢咧應該係豎筆勢下邊非大細同我拆解個筆勢咧係有出入，但係其實基本上嘅理論都一樣。咁當佢寫草書嘅時候，寫甘草嘅時候咧就多變化啦。本來呢個豎筆係穿頭嘅，穿上嚟嘅。咁佢後來呢啲人咧全部都唔穿好似王羲之咧將呢個橫畫咧連埋呢個曲勾晒一齊，連埋呢個勾裹晒一齊，sorry，由呢個橫畫勾裹晒變咗係曲勾晒，一個曲勾晒咁啊寫完啦。咁孫過庭同王羲之一模一樣，但係如果你留心睇咧，孫過庭咧多咗一個曲一個節明節點。咁其實呢個明節點咧係唔需要嘅即係如果你純粹係喺個筆勢個變化嚟講，你睇都睇到一個明節點啫嘛，呢度係多咗一個。咁但係呢個無可厚非嘅，啲人都知道呢個係嗰個字。好啦，老字。佢話七十若老嗱，以前嚟講咧嘅幾多歲咧，人都有個名稱嘅，係屬於叫乜乜乜乜乜咁我都唔記得啦咩60係咩，70係咩，80係咩咁主要都係我哋好少用啦，係咪？咁七十若老從人，從人呢個有個人應該俾你睇，從無，從呢個唔係七字呢個係化字。化字咧呢一撇咧係打斜嘅，七字係打橫嘅。OK，咁好啦，點解咁重要誒，因為我哋寫草書嘅時候咧就會要分嘅，即係話你呢個係個化字定係一個七字嗰度應該會講。咁呢個老人家啦，係咪？咁中間呢個人頭髮呢毛呢個人下低一個化字所以你如果你睇翻古文嚟講咧，你發覺根本同個七字都係離天隔丈遠嘅好啦，但係咧當佢去小篆就出現啦，呢個小篆係咁樣嘅佢又唔係走過嚟嘅喎，所以你同個七字咧係似，但係都唔係個七字嚟嘅咁其實就係咁啦。甲骨文即係個老人家。成個好多頭髮，我都唔係好明，老人家點解咁多頭髮咧？老人家通常少頭髮嘅喎。好啦，個拐杖冇咗，當佢寫嘅時候咧，就係變咗上高個十字勢啦，一個校正勢啦，一個
下低咁樣啦。咁有啲人咧就將佢變咗下低咧就做咗個子字啊，隸書就變咗子字。咁佢點變都冇所謂，因為我哋寫呢個草書咧係根據秦簡個寫法啊，同個隸書嘅寫法係有出入。咁大家會留意啦，佢仍然都係個化字，唔係我匕首嘅匕啊，匕首嘅字有啲似，但係唔係匕首，呢個係個化字啊。咁斜畫再講一次啊，係斜畫，所以咧好多時候啲人寫個化字呢個嘢咧係通常用一撇嘅。咁呢度咧就話黃老師就話王羲之即係個文字嘅根底係非常之好嘅，因為佢知道呢個唔係個鼻字，鼻字咧就短啲打橫嘅，咁樣叫鼻，打橫寫，打橫寫過咗嚟呢邊就有個七字，咁所以咧佢又係好即係讚賞阿王羲之個文字根幾好。好，咁孫過庭嘅寫法一樣十字啊，一樣。咁但係咧，佢最後一筆咧就用咗個點代替啊，唔係撇入嚟，唔係撇入嚟，佢係撇出去啊。咁呢個咧就係用個滾筆勢去寫啦。咁呢個孫過庭咁如果你問我咧，就標準寫法咧就係王羲之嘅寫法，或者志榮都 OK。不過呢個係個行書啊，先解釋清楚。好啦，草書點搞法咧？呢個行書嚟噶，咁草書點搞咧？佢咧就本來一個十字一個校正，咁佢將個移位啊移咗位，都係校正，不過移位，咁好有趣啦！你會發覺上高十字校正，下低十字又係校正，你見到噶啦，上高十字校正，上高十字校正，下低又一個校正啊。咁咧就佢將呢個十字交真咧，就變咗個歌勢啦。十字交真，十字交真，十字交真，變咗歌勢。即係我老字嘅寫法咧，係從歌勢化勢度寫出嚟。咁寫出嚟效果係點啊？就係咁啦。咁如果假如你係未聽過個老字，其實係用歌勢去寫嘅咧，你真係估都估佢唔到，呢個就係老字。點解呢個老字係原來咧呢度咧，其實有兩個十字，一個十字，呢度兩個十字。咁我變化點嚟啊？就係由呢度開始啦。要解釋個十字點寫咧，就由呢個西咗去講過，其實都講過。西字咧就係講30啊，三十年為之一世，即係以前嘅人啊。而家其實都啱嘅，即係話你話誒。即係一個世代啊，唔係話你一生一世個世啊，一個世代30年一個世代，咁你而家嚟講特別啱啫嘛，啲人30歲先結婚係嘛，咁啊30年一個世代啊，一個好多時候啲人咧用個結婚做個分界嶺，即係你唔結婚咁啊唔算係一個世代，我唔知啦，即係講笑咁講，不過其實就唔係，咁好啦。如果你留意呢個細字咧，其實就係三個十字，三個十字。咁喺隸書嚟講咧，都係三個十字。不過咧，佢擺得齊齊整整，就唔似小篆咁有藝術味道，都係咁樣齊齊整整。咁當佢草化嘅時候點啊？我將個細字咧，其中一個十字唔寫啦。我哋之前講過啦，係對稱啊嘛，對稱我哋可以省略一個，呢個係草法啊，草法。咁因為呢個原因咧，呢個你易睇少少啦。一個十字，兩個十字，呢個細字嚟㗎嚇。後邊打呢個橫畫仲喺度嘅啊，即係呢個下低個橫畫喺度。一個十字，兩個十字，下低橫畫，一個十字，兩個十字，一個橫畫。所以換句話講咧，個歌字咧係可以代替兩個十字。所以咧呢度係兩個十字，一個橫畫。咁呢個就係解釋翻個老字點會寫成咁，一個歌字就得啦。呢度下低係其他筆畫嚟噶，你唔好理佢啦啊！即係其實呢個就係老字啦，呢個係另一個筆畫，起筆係粗啲嘅，呢個係另一個筆畫寫嘅字嚟嘅。咁呢個就係細。
兩個十字，唔係，對唔住，呢個係個老字，兩個十字係老字。個歌勢下低加多個橫畫咧，就個細字啊。剛才講咗啦，啊啊，歌勢呢個橫畫，好似呢個一樣，兩個十字一個橫畫，咁呢個係細字啦。啊，咁好啦，如果你當呢個係橫畫咧，當然講呢個係個細字啦。但係問題，我哋唔覺得呢個係橫畫，呢個係個豎筆嚟嘅，直筆嚟嘅，所以應該呢個係老字，呢個唔知乜嘢字啊？有冇問題？好啦，用得兩個細，有啲字係有細字嘅喎，有世界嘅世啦，就個業字啦。咁因為你知道個細字點草法咧，咁你就知道業字點寫啦。啊，咁你點寫啊？本來章草就正正經經寫翻所有配件齊晒。好啦，智永寫呢個行書咧，我唔知係咪行書定係草書啊。Anyway，佢嘅寫法咧就有少少唔同。佢將呢啲橫畫咧係減少嘅，一二三，一二三四個橫畫啊嘛，佢係用三行，一個、兩個、三個。咁啊，因為取消咗咧，佢中間用三點代替啊。咁呢個咧就係智永處理呢個葉字嘅寫法。咁懷素咧就係用翻個細字喺裏邊寫啦。啊，佢裏邊呢個木咧，用咗個筆字嚟代替，即係話動兩點啊，筆字代替。咁呢個咧就係懷素嘅寫法。吳昌碩咧就正正經經啦。啊，陽角勢或者係群雀化勢，跟住歌勢，跟住個木啊。咁啊呢個咧就寫足咁樣。懷素呢個咧就有少少唔同啊。咁啊，我唔知啱與錯啦，我唔識分。咁啊，講咗啦，誒，老字主要老字同埋個尊字啊，尊敬個尊同埋個老字。咁你知道啦，老字就係兩個十字啊。另外一個組合咧講慈幼，你尊敬同埋愛錫細路仔啊，慈就愛心啊，咁啊慈就愛心啊，咁呢個就好多人都識噶啦。咁啊本字咧就係上高做個支，下咧做個心啊，支就係一個字嚟嘅。咁啊我就唔好肯定，但係我懷疑可能係一啲衣服嘅符號啩，我唔係好肯定。咁啊非常之正路啊，下咧做個心。咁啊心咧就係本來係四點，而家變咗三點啊，字柄一樣。咁啊心者盡可能咧就唔好一個橫畫代替，特別喺個之字嚟講咧就係唔好睇添成個字，因為你呢度有橫畫，呢度有橫畫啊，呢度有橫畫，咁你搞到字永應該係盡可能將個字咧係做得靈活啲、動感啲，所以咧佢又將啲橫畫咧係縮短，跟住又用點就代替下低嗰個橫畫，因為我哋知道有啲時候我心字喺四點可以變為一個橫畫代替，咁啊你要視乎嗰個字嗰個變化。幼字從腰從力啊，腰又係細啦啊，咁啊所以咁啊。啲人又講話 BB 仔啦，啊，咁啊，我又唔係好肯定呢個字源係點樣，但係 anyway，咁啊，有人用一啲咁嘅嘢，我都唔知，其實我真係唔係好明佢嘅來源係點樣。不過 anyway 呢個力字嚇，力字其實本身係一個器皿，愛嚟鏟泥啊、落田做嘢嘅。咁啊，點解會變成幼咧？我就知啦。咁呢度嘅重點想講咧，就個力字咧，同埋呢個幼咧，
或者個腰咧，係個擺嘅位置咧係不斷咁變化，由甲骨文、金文、小篆都不停咁變化。因為呢個原因咧，所以變咗咧左右擺又得，上下擺又得，就視乎佢點寫。咁喺草書嚟講，因為係直寫嘅字啦，因為筆勢咧一路咁連連不絕，咁啊所以咧係擺上同下，根據楚簡漢隸嘅寫法，上高啊咁樣。咁啊，先寫個腰個盤龍勢啊，咁啊呢啲字咧筆畫太少啦，你唔可以再省略噶啦，你再省略咧根本冇辦法認到嗰個字係乜鬼嘢字啦嚇，所以要小心。咁呢個盤龍勢咧照寫翻出嚟啊，咁啊下低寫翻個力啊，盤龍下低寫翻個力，就係呢個筆，就係呢個右字啦。好，今日咧就講咗門啊、窗啊、文啊、釉啊、法啊，咁啊。誒，亦都講緊一個草書嘅法則，就係對稱嘅時候我又點處理？總共係有三個方法。一個方法，因為佢對稱咧，我係攞走其中一邊。一般嚟講係左邊唔寫，因為佢對稱咧，其實你可以用三點代替，即係三點代替嗰樣嘢。你亦都可以一邊係代替，另一邊係簡化。咁啊，所以對稱咧係有三種方法去寫。咁如果你見到嗰個字個符好奇奇怪怪嘅，咁你就諗下啦。特別係嗰個筆畫裏邊有點嘅，啊或者係有個起筆好明顯係高咗嘅，咁即係嗰度有點啦。咁啊，其實嗰一點咧就係其中個代替嚇。咁啊，所以就我哋睇草書嘅時候咧，就要留意個草書嘅法則啊，佢個法則係可以容許你點樣去寫啊。咁當然嚟講，你話誒有啲人唔跟規矩寫嘅喎，咁嗰啲就冇辦法啦，嗰度幫唔到啦，大家都幫唔到啦，咁大家都唔知個咩字。好，呢度又講完啦，有冇問題？我當你冇。